講得咗，講得 OK， 撚贏好勁，好撚贏，做一番，千祈唔好聽我講，小朋友唔好學，小朋友唔好亂學，人類進步咗，人類進步咗啊 Yo, what's up? You're flexing it with Frestylz right now. Yo, what's up, everyone? Welcome to a new episode of Flexin It With Frestylz. I sat down with a top Hong Kong rappers a couple of weeks ago, and now he was at ComplexCon. He actually done a couple of new songs this year and also released some really amazing music videos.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go and have a chat with Novel Fergus, y'all. Yo, what's up? How y'all doing? What better way to actually start the week? Today's a Monday. To talk to one of the top rappers in Hong Kong, Novel Fergus. Yo, what's up? Yo, what's up? What's up? 嗱，今日好慶幸地可以同 Novel Fergus 坐嚟傾偈嘅，幸會。咁其實你開個演唱會都已經1個月啦，嗬？咁啊點樣啊？冇乜感覺喎，冇乜感覺，都係要繼續，因為你都係要即係完咗係開心嘅嗰下，覺得做得幾好，即係我盡咗力，亦都做得幾完美啊，算高分咯，算高分。跟住但係冇啦，我喺我角度完咗，又係要開始下一步啊，係啊，嗰個 concept 同個 theme 都好大膽喎，喺鬼節係啦，我覺得一係唔玩，一玩又虛盡啲啦，就唔好咁多少少縮縮咁。係 OK， 咁籌備咗幾耐？其實成件事都差唔多成年。哇！由傾話不如搞個演唱會啦，到埋班到計劃，跟住啲嘢一齊，到練嘢，跟住加啦咁樣。我之前我都做咗唔少嘅準備功夫嘅，因為你都講得好多嘢，嗰啲嘢你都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嘅人。唔係啊，唔係，純粹係要諗計啫。嗰時演唱會啊嘛，咁你搞亞博，咁如果你冇宣傳人死噶嘛，當然，咁你就要諗計咯，有幾多個房咪做幾多個咁樣，即係留多5個人得5個人啦咁樣。啱，所以嗰期就做好多。咁嗱，講真，你話咧香港搞 Hip-Hop 咁大型嘅個人 Hip-Hop show 唔多嘅，年頭你都搞一個好大嘅金榜題名。係啦。咁嗱，嗰個就係比較一個大嘅組合團體嚟做一件事啊。咁同你呢個單抽自己嚟做嘅嗰個分別同埋個對比，你覺得最大係邊方面啊？分別係體能啦，即係你咁後生係 OK 嘅。跟住係講得 OK， 即係要自己一定有屌耐啲咯，屌全程咁樣咯。跟住同埋金榜題名，始終我係去配合，一嚟主角唔係我，二嚟導演唔係我，編劇唔係我，係跟住我去跟翻個故仔，即係當編演員模式啊，即係我要去入邊做光頭嗰個角色咁樣，但係參與者。係啦，之後跟住我要去了解人哋嘅劇本，跟住諗下我點樣喺嗰個嘢嗰度做得最好，去配合嗰件事。盂蘭勝會就我自己話事啊嘛，我諗劇本，跟住我去分配，跟住同佢哋去溝通，睇下大家 O 唔 OK 啊？你覺得你喺呢個位出嚟，你覺得你扮演呢一個位 O 唔 OK 咁樣，都好大分別咯。我覺得係噶，但係某啲位似嘅，即係某啲位喺金榜題名嗰度學到嘢，即係攞到啲嘢嚟用。即係有啲想法上，原來可以咁樣嘅。有冇諗住下一場大龍鳳幾時搞？冇，有排未搞，唞下先啦，辛苦啊！你今年都好忙啊，又搞新歌啦，加埋片添啦。其實都好花時間。你又要做自己嘅歌唱，又要做專錄嗰個 show， 又喺 ComplexCon 又見到你表演啦。咁你有冇休息啊？冇乜噶，但係好彩有 YackStudio 啊！好彩有隊友，即係呢啲一個人係冇可能搞掂。咁你點樣 handle 你自己而家呢個所謂嘅知名度？有冇咩分別啊？你生活上講嘢方面啊，同埋同邊啲人傾偈，有冇比以前多少少避忌咧？仲得話冇乜咋？多好多，係啊！以前成日屌人啊，即係。而家屌少啲點解啫？係嘛？唔係好想屌啊！一嚟自己做耐咗，睇化咗。OK， 有啲嘢你屌係冇用啊！我又唔夠力去改變佢，咁就只係一路喺度怨婦。但係其實就冇實際幫助嘅，即係你攞屌嗰啲時間去做好啲自己啊，可能你可以改變多咁多，都好過你喺度屌咁樣。但係依家你屌就影響咗好多嘢啦。你有你嘅隊友，或者你有你嘅
路向，或者你要傾一啲合作啊、投資啊、剩啊咁樣嗰啲，你可能你呢邊講錯一句嘢，嗰邊嘅嘢冇咗，就唔止我冇咗，啲乜嘢搞唔成啊，係我隊友或者其他人會唔嚟揾啦。咁我贏咗一下咯，但係大家會唔會一齊執手尾咯？執手係全部人幫我執手尾咯，就係我贏嗰下。同埋我覺得以前屌得係因為冇影響力，但係依家你做一樣嘢，講一句嘢，跟住就開始人討論嘅時候，其實係我覺得係好撚咁麻煩嘅，都幾撚煩。呢啲叫影響力啊，係嘛？正負面 whatever，正負面都有啊，係啦。出街俾人認到你嘅時候，你係點樣去應付咧？而家我全部都好有禮貌，就係好有禮貌打招呼咯。你想影相咪影相。你嘅歌裏頭嘅內容真係可以帶動到對比呢兩隻，都係好有心思，同埋都花咗唔少時間去製作噶嘛，成件事。係噶。呢兩隻歌 compare 住你開始搞歌嗰個時候，自己對自己嘅評分有冇比較嚴格啲咧？一定有，因為審美觀一定會轉變啦，同埋都係有好有唔好。因為好似創作者本身一定係唔中意自己以前嘅作品，過咗我自己嘅審美啊嘛。但係觀眾喜歡，有時好似我睇，譬如睇至尊寶咁，好多嘢錯咗啊，即係超多嘢錯咗啊。但係可能佢就係最受歡迎嗰隻。有好多時，即係我覺得創作者一路做落去，就好似一嚿石慢慢打磨到佢好靚咁樣，但係有時觀眾中意就係你本身充滿稜角嗰陣時，岩岩巉巉嗰時，咁呢個我覺得冇所謂，我照做自己嘢，大家去你中意即係邊種咪去做邊種咯，做邊種做到你邊種咪開始押韻，係押韻噶啦。第三個問題啫。你細個嘅時候有冇諗到自己係一個 motherfucking rapper？ 冇，唔係有諗想啊，梗係個個都覺得自己將來係玩贏好勁，好撚贏，做一番大嘢出嚟咁樣，你又未會信住噶嘛？你未有證據啊嘛？即係慢慢做先至，越嚟越信咁樣。咁你細個嘅時候嘅我的志願係咩嘢啊？細個我的志願啊，係啊。好似冇，唔係，好似就係做紋身師啊。係啊 ，OK。因為嗰時中學成日攞隔籬隻手嚟畫嘅，跟住畫到，跟住啲人覺得靚，OK。跟住就哇，我覺得係一定係做紋身師嘅，犀利。咁嗱，咁聽你咁講，你自己細個對畫嘢都有天分啦，係嘛？咁點解會諗去做 rapper 而唔會延伸去做畫家嘅咧？紋身之餘。因為畫家搵到食啊，我呢個 rapper 搵到食嘅，rapper 都叫做好多噶嘛。我發覺我係中意創作型多過中意工藝嘅。OK，但我細個以為我係好中意工藝咁樣，即係我都好中意自己整一嚿嘢出嚟。但係譬如紋身咁樣，你一個素描一個人樣，你去，其實你係工藝去鋪到佢越嚟越仔細，越嚟越仔細，越嚟越仔細咁，但係。原來呢個滿足係唔夠我創作一嚿嘢出嚟大，但係喺畫畫嗰邊我未係好揾到，即係我唔係可以禮手料又好靚嘅嘢出嚟，我係反而係做一樣嘢雕細佢好咁，同埋紋身你要做客人嘅要求，但係音樂就完全我自己話事，同埋音樂嗰邊我更加揾到我做緊咩，我創作緊嚿乜嘢出嚟，而唔係純粹喺度做工藝嗰樣。嗱，香港啲後生仔聽下。唔做畫家做 rapper， 記住啊！千祈唔好聽我講，大家做自己想，大家做自己。呢個係真嘅，真係做自己，搵到個靈感或者搵到自己個方向，咪試下咯。唔試唔知呢個世界。我諗唔到畫家點搵食啫，係咯，大班人做畫家，唔係喺嗱咁，真係好明顯，你好細個係已經對 entertainment 啊藝術呢方面係有個取向啦。我估計你係細個嗰啲係中意，係咪都撩下嘢？係啊，咁會唔會聽書嗰啲咧？聽書都唔係好聽啊，都係畫嘢，畫嘢整嘢，即係中意嗰啲多啲咯。OK，讀書都係唔讀啊，冇白，小朋友唔好學，因為有冇亂學，因為我可能我本身個技能點都唔係點喺嗰邊，即係你明知自己唔得就無謂。學嘢唔單止係書本上學嘢，人生體驗就係 YouTube 之前講上 YouTube 咧，你睇完人哋啲嘢之後。自
點樣用翻自己嘅方法去演繹。即係唔好話淨係抄，但係你要係得取嗰個精髓喺邊度，而係點樣去用翻自己嘅心態同埋個靈魂去製造一樣新嘅嘢。都係，因為有好多人會鬧抄嘢，但係我覺得真係所有創作都係由抄㗎。冇錯，呢個世界有幾多個人可以從零開始嘅原創一樣嘢，尤其是而家走到2024年，咩元素、咩顏色、咩嘢題材都做過。你一定係我接觸到呢啲嘅時候，我再去創造一嚿自己嘅嘢。但係最緊要係即係吸收咗之後，創造一嚿自己嘅嘢咯，就唔好真係全抄㗎嘛。跟住有啲咩大計啊？有咩大計啊？係想搞下啲海外嘅嘢。OK，台灣走下英國啊、倫敦啊、加拿大咁，多啲唔同嘅人合作。因為上次做完佛道說嗰種咧，係我心目中做中意嘅嘢，跟住開始變嗰種嘢，但係佢做唔到我心目中嗰個成效。我抌咗好多資源入去，跟住我覺得唔係做錯，但係未係時候。可能今年我就做多啲輕鬆啲嘅嘢，又或者係唔同啲嘅嘢，跟住可能等我覺得係時候嘅時候，先至再做啲大嘅嘢。咁你所講話係未達到你自己嘅成效，喺邊方面咧？可唔可以深入探討下自己對自己製作出嚟嘅評分咧？就係分邊樣？我唔係噶，我覺得我啲嘢好屌噶，係啊，我覺得好正啊，但係。你係 nobody 咯，你張卡片未能夠大咯，就係冇人叫話 fuck 你咯，即係你嘅作品你抌咗好多嘢落去，但係你嘅名氣、你嘅各樣嘢喺國際喺亞洲激唔起水花咯，即係你張卡片未夠大咯。香港市場上邊都 OK 啊，我哋自己即係中意 Yack 嘅音樂嘅，即係我哋嗰個群體都幾團結嘅。上邊嘅人睇落你就仲係下三難咯，佢反而我揾嗰個成效咁大，我都照揾嗰個，因為你就係 nobody 咁樣咯，即係始終有啲嘢未打到上去，未篤得穿嗰個位咁樣咯。香港市場特別啲咯，因為即係之前我話係咁屌，但係依家我就唔屌啦，因為我覺得係呢個係被動嘅，因為譬如你法國人，你每日開工4個鐘，你大把時間去聽黑膠嘅聽黑膠，發掘自己中意嘅嘢，去了解建立自己嘅品味，各樣係即係呢個世界好多地方都做得好好，但係香港唔係咯。計埋搭車食飯翻工，我每日用咗12個鐘，翻到屋企乜嘢機構推乜嘢音樂，推乜嘢片俾我就吸收啲咩噶啦。跟住個文化係輕屌。我呢個好撚柒，嗰個好撚肉酸，我就跟掉嘅，我都冇時間思考。咁所以邊個壟斷咗推資訊俾你嗰個嘢？咁嗰度咪形成咗一個香港嘅主要勢力咯？佢係唔侵你話，或者嗰邊應該係話佢建立咗一套我可以咁樣瘋狂滾錢嘅方程式噶。你係一個新嘅人，喺我錢銀嘅角度上，你做到幾多 noise？你真係多唔多人叫？你個現場氣氛係點？係唔係關我事嘅？最緊要你唔喺我嗰個遊戲入邊，我哋製造唔到價值俾我，所以你都係入唔到嗰隻 game，你都係照咁樣去行。其實到頭嚟都係睇下間公司有幾多 marketing 分去推件事嘅啫。即係講真，如果我有1000萬美金嘅推你3隻歌猛咁推 ，I'm sure 全香港3日都可以鋪滿晒。sure，係呢個係殘酷嘅事實。但係當然我哋。梗係唔想啦！你當然啦，身為創作嘅人，你梗係想自己做嘅嘢有靈魂啦。即係你依家玩，你又唔想靠人哋，你又嘢又班閉要自己更新嘅時候，你真係要自己都學識一啲嘢。可能嗰啲嘢係商業嘅，但係就冇啊！你一定要學識佢。對我嚟講嗱，雖然頭先講係有少少好似有時係大細，咁其實都唔係嘅，因為我有多啲資源去多推啲我或者你覺得有好 quality 好品質嘅嘢俾大家聽嘅啫嘛。咁in the end 我聽眾佢點樣睇，佢點樣聽，佢點樣感覺，都係由翻佢哋去發表嘛。唔係話商家或者某某 label 某某人。依家最想係插到支旗出嚟，即係香港 hip-hop。因為你聽過大陸 hip-hop，成都、重慶，你聽過台灣 hip-hop，你聽過。即係我哋都噏得出膽保熱狗啊！因為國際上你同人哋講話，喂，香港 hip hop 咁樣，其實人哋唔係好知啊。因為香港 hip hop 喺外邊未係一回事，未夠響啦，係啦，所以就想做響啲啊！即係你話喺香港
本地係咪主流，係咪成我攞到獎嗰啲，即係嗰邊唔係重點噶嘛。最緊要其實你真係插到支旗，真係越過群眾越嚟越大聲嘅話，你就自然有下一步發生。幾時諗住會出一隻真係一個大碟 LP？ 其實我有寫啲我叫佢做大作品嘅啲嘢嘅，但係未有資源啦，即係我唔想得個 cover，上個字幕咁樣出，我都係想好靚嘅 MV 或者喺製作上俾外國睇到都唔削嘅，外國仔睇到哇屌咁樣，香港依家係就整緊呢啲嘅，我想咁樣，但係資源未到位，自己又係未有能力去做到嗰件事咁樣，咁我依家就係話即係我做好手頭上嗰啲能夠做到嘅嘢先咁樣，因為其實我一路都有寫緊 demo， 到時可能嗰啲嘢做完，跟住我又儲夠歌嘅時候又去做，但係你話實質上幾時就真係呢個真係答唔到，咪一路做住先咁樣。因為我 feel 你啲歌你做出嚟啲作品比較 storytelling 啲嘅，咁你係咪都比較中意係喺講故事嘅層面去做你啲歌為主咧？我分幾樣，有啲歌係真係 storytelling， 攞個好簡單 lo-fi boom bap beat 綁晒我想講嘅嘢出嚟，係砌到好講到嘢嘅又得。幼稚園叫我學畫畫，話實問師奶你有冇錢親戚打嗰啲。但係另一種係我依家其實我依家審美觀係玩編曲嘅，即係可能係咁轉 trap， 你去到一半。跟住一嚿轉drum and bass 啊，又轉另一種嘢。如果我做嗰種就一定難啲寫到好有意思嘅詞，有一 part 嘅技能會冇咗，因為我要打音感嗰度。咁我兩邊都會做。咁你中意聽內容？你咪聽內容咯 ，storytelling 嗰啲係即係講心事嘅，有啲好多嘢都我都想講，咁嗰 part 就係唔係我都會做噶啦，編曲啊、性啊或者一啲新嘅元素啊嗰啲，我係想證明香港 Hip-Hop， 又或者國際嘅耳朵聽，又或者都係挑戰自己啦。仲有一啲係寫嚟就係真係for 香港嘅一啲情歌嗰啲啊，或者一啲因為嗰啲係純粹我覺得我知道呢一種歌係香港 work， 同埋我做到輕鬆做到。你中意聽邊種就聽邊種啊嘛。作為一個觀眾係好事嚟嘅，因為多元化之餘，你係可以俾人 feel 到你係咩都肯試，你自己中意嘅嘢就會肯去嘗試。主要嗰樣嘢，我覺得好關事，即係你香港你入餐廳，大部分人第一時間睇價值比，因為茶餐廳都係快嚟快去，香港人講求效率嘅，所以落單都要追求快、狠、準。咁你法國你行入餐廳第一件事係睇裝修喎。或者就快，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地方嘅主流嘅價值觀。香港主流嘅價值觀就係地產、股票、行業咁大部分人都係個心思都擺咗喺呢邊。當然都有啲人，即係咁我都識有啲 band 仔，有啲紋身師，有啲成係即係真係由細到大就會自己去揾邊個隻碟啊乜係有呢啲人嘅，佔少數咯。Okay. 大多數都係個價值觀唔係呢邊。咁你平時有啲咩娛樂㗎？除咗對住個音符喺度摁下做下歌之餘，冇喎。真係你去做 gym 啦，都練身啦嚇。又停咗啦，又停咗。半屋忙到仆街，冇啊，都係翻嚟開會咯，諗計啊，死頂啦，諗計，跟住又翻去又繼續寫下嘢食咁。有我成日聽你喺訪問都話你好中意 Travis Scott 啊，同埋 Lil Baby。咁我想問點解咧？佢哋啲音樂好撚型啊，只係咩嘢吸引到你咧？音樂好撚型咯。Lil Baby 就係唔使啊，個開聲都贏咗噶，即係佢都唔使你溫嗰啲，即係你本身你已經係嗰個角色嘅時候，即係做啲嘢好型。但係跟住好似 A$AP Rocky 同 Travis Scott 呢一種就係建立咗一個自己嘅創作世界。呢個係你作為一個創作人，自命係一個藝術家，或者係即係呢一類人心目中最 respect 或者最羨慕或者最想做到嘅嘢，即係我嘅創作嘅一種 style 或者一種拍攝方式、說話方式、呈現嘅方式，係影響到
個世界。你一見到某一種畫面，你就知道呢個係 A$AP Rocky 嘅嘢。去到某一種嘢，你就哇咁樣好 Travis Scott 喎。咁我覺得哇係一個好高嘅，好型嘅，係好高嘅 level。嗱，咁我比較年紀大啫，咁我都睇過 Michael Jackson 嘅演唱會嘅，佢真係成個 set，我睇過 Michael Jackson MJ， 係啊，每日現場睇現場啊，96年啊大佬，哇！我同佢影過相嘅，哇，真係撚線。96年係 History，有冇暈啊？冇啊！周邊嗰啲人暈啦，我冇。我知道，但辛唔辛苦啊？應該真係黐線喎。周邊啲人係黐線，係暈咗啊？係咪？係，因為我都長話短說係喺澳洲搞95、96年搞一個網上嘅 MJ 同埋 Janet 佢妹妹嘅粉絲嘅網站。咁我哋嗰陣時喺 Sydney 幫佢做一個現場發佈會啊，我哋癲咗。我覺得人一生為一世。點解喺佢面前暈都唔係好柒？咁不如大膽啲，我搭佢膊頭咁影相。咁 Travis 俾我就有嗰種嘅感覺。佢一出場嗰隻鷹喺個鷹跳嗰陣，屌啊！黐線幾條友，黐線，就佢唔使唱成個現場已經癲緊咗，真係唔使唱，真係唔使唱。咁講到 Travis， 我有一個少少禮物俾你嘅。嗱，呢個咧係原裝密封喺美國運過嚟，我自己都未開嘅。咁我而家就睇下你知唔知係咩嘢？你打開嚟睇下。OK， 安全嘅，安全嘅。OK， 安全嘅。希望你冇嘅嚇。OK， 呢個係一個特別版添嚟添嘅。哦，係啊，你想拆開裏頭，因為我唔想拆，你唔想拆住啊？唔捨得解開佢住。有冇先你？咩？我冇。OK， good。我擔心。Thank you。我話少少意思事。感謝。我話我覺得作為一個玩藝術嘅，佢呢隻碟真係我覺得10年裏頭嘅top 5之一 ，top 3之一。我覺得呢個正，即係完全即係一個 level 啊，可以做自己，完全做自己想做嘅嘢。我自己嘅 top 3 rapper 就係佢哋兩個之餘就 Future 啦，Metro 嗰個 production 又真係好勁，係真係，同埋佢做到好多真係好勁嘅曲出嚟，即係我覺得做 producer 做到咁真係實算係咁啊，佢真係咁噶啦。Lil Baby 又好得意，我覺得佢把聲係好特別，同埋佢嗰個女啊，佢同 21嗰個。即係最元祖嘅 hip-hop 嘅味道，又係最撚 gangster 嘅黑人陣味咯。嗰陣味係冇可能模仿到，與生俱來，係得佢哋先得，係得佢哋先得啊！咁講開啦，咁你有冇對翻比較舊少少嘅 hip-hop 有冇感覺啊？小白有感覺，咁係始終我嘅審美觀變咗，可能我依家我自己係創作人啊嘛，我好多時聽歌都係想吸收新嘢，回味舊嘢嘅時間越嚟越少咯。做運動聽90年代嗰啲 boom bap 真係唔知點解覺得自己好緊跑快啲啦，係啊，好緊 top 咁樣，我咁喺度。講開香港 hip-hop 嚟講，你係一個成功例子啦。咁你覺得係唔係一個方程式而係製造到你而家嘅自己？就想話每個人呢，就係講翻香港呢個圈子啦，都應該有唔同嘅玩法而去創造自己。咁梗係啦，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嘅性格唔同啊，可能我本身係就鳩鳩地啊嘛，然之後跟住又爆冇講過，又中意即係派下膠咯，即係呢種咯。咁呢個係我個方式啊嘛，即係明白係咯。有好多人可能佢係真係型嗰扎，即係好似嗰個陳冠希 G-Dragon 啦，我哋係有嗰陣味係我着一件衫就全亞洲都興噶嘛，佢使鬼出嚟搞笑啊！即係大家揾到自己嗰個發光位咯。Rapper 本身個 DNA 就係自己嘛，就唔應該跟嗰套公式啊，唔應該跟嗰套公式。你可以跟，但係你跟點樣去幫到你自己提升你自己個原汁原味？你行唔翻？因為我覺得個世界嘅趨勢都已經係咁噶啦，佢唔會係一個歌手作曲填詞乜乜嘅。唱一唱，然之後跟住點樣去包裝佢，一定係嗰個嘢作曲嗰 part 乜乜已經係自己嘅概念，外邊全部都係咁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個咁，你嗰個人有靈魂就一定係嗰個人自己嘅嘢啦。你一定係要你俾你自己嘅作品出嚟睇下。即係所以我覺得個個都係打自己性格。喺我嘅世界入邊，創新係排第一嘅。OK， 反而內容係排第二嘅，因為我係中意
發掘到啲新嘢多啲咁樣。咁所以你一路聽住新嘅嘢，一路去消化再做嘅時，最好就完全緊貼到依家做緊嘅嘢啦，唔好嗰樣嘢都唔興，你仲喺度玩緊或者成，跟住就最好就係你再喺嗰個位嗰度，你知道依家做緊呢樣嘢，我再研究呢一樣嘢，理解到嗰樣嘢嘅 taste， 因為我覺得啲嘢一路喺度褪咁樣噶嘛，而我哋已經係跳咗入去呢一度，因為我覺得有好多時啲人話以前嗰啲歌先係正正啊咁樣，但係點解慢慢開始會脫節？因為你冇跟啊嘛，但係因為你本身唔係從事音樂，其實音樂講緊就係即係情理之內意料之外啊嘛，即係好似合理，但係有少少差咗出嚟，你接受到。如果佢全差咧，你係接受唔到嘅，你會覺得你喺度做咩？但係你慢慢差少少，差少少，差到10年就已經係另一個潮流。但係你有冇跟到咧？你有跟到嘅話，你咪知道依家嘅音樂品味咯。但係如果你冇跟到，你咪就會覺得嗰啲嘢唔得，嗰啲嘢唔得咁。但係我就好想一路跟到，甚至乎喺嗰個單位嗰度，即係我就係做差到少少出去嗰個咁，即係一路喺度揾緊新嘅呢啲可以差咗佢嘅位咁樣。唔怪得佛道説都可以變為 fuck that shit 啦。呢個點諗出嚟啊？講啲冇啊，呢樣純粹係諧音，同埋嗰個位啱攞嚟做俾現場做，俾現場玩咁樣。咁香港 hip hop， 你覺得最缺乏係咩嘢？最需要咩嘢可以帶動到呢個文化去玩得更快咧？香港 hip hop，俾人屌嘅喎，我講呢啲，唔係講正面嘢啦，再商業啲咯，再商業啲咯，然之後大家企硬咯，態度係基本嘢嚟嘅，唔係好即係唔好攞嚟打飛機嘅，但係即係我哋頭先食飯都有講啦，真係藝術家嗰 part 係你寫歌、錄音、出歌、變，即係最藝術家。中間個過程版稅、版權、發行、出 show、叫價、傾合作呢路嗰啲係好悶嘅嘢，但係你哋要學，要去肯做，又要成咁樣，先至會得咁樣咯。啱啊，同埋如果唔識做，咪揾人幫手去做咯，唔好唔理佢咯。總之就如果唔係真係俾人恰噶，屌咁我哋成日就係呢期咁樣嗰啲，跟住搞嗰啲數。陀地嗰啲 rapper 叫雞咁樣，個個人俾佢得雞碎咁多，但係點解我哋俾人恰啊？就係因為我哋唔撚去企硬或者去做好每一 part 嘅嘢咁樣啊嘛，即係大家純一味打個態度屌，就係特別俾人恰咯。而你完全唔撚識嘅人哋個金主過嚟，你啊1萬咯，8000，你一樣要接。唔係，我覺得係個心態呢方面一定要有個進化咯。即係唔係商業社會？呢個世界本身就係一個商業社會。如果唔係，邊度有人有飯食咧？冇諗係啦。你講話你點做歌啊？行動真係行街，舊時都還可以，因為可能有星探咁樣佢行下街撞到你。而家啲星探都上網揾啦，係咪先？撞到你都要肯拍廣告啊！你都要肯 send 嗰個頭啊！即係一定係有正有負嘅，我覺得。我覺得睇你想唔想發展咯？如果你係唔想發展嘅，又可以純玩態度，咁冇乜所謂。你係想發展嘅就唔應該咁去忽商業。你應該係要諗計，令你更大嘅資源去做到更貼合自己心入邊想做嗰一樣嘢。冇計啦，我成日都覺得我做1年雞，我係咁啊，我飲你做飲你砌，我就係為咗攞你嗰嚿錢。跟住年尾嗰時，我做嗰個作品，我可以做到最靚、最貼合我心目中嗰樣嘢為止。如果今年嘅資源唔咁夠，我就去做多年雞啊，跟住再去即係搞掂佢為止咯，係嘛？去咯，係咯，呢個都係肯捱，咪會贏咯，俾你係咪先？冇計啦，因為呢度係香港啊。如果你喺美國嘅話，你一首歌掂緊咗50幾個州兜個圈翻嚟揸快你啊，你抌上 TikTok 都搞掂啦。但係香港嘅生態就係咁，你就係要諗計咁樣咯。不過你同唔同意啊？另外一回事，另外一回事啊！你唔同意我冇計啊！我梗係説啊 ，OK，唔係講笑，呢個即刻掉，即刻定。其實我哋心目中嘅最撚型嗰紮美國 rapper 後邊嗰啲合約多撚到係㗎，係啦。點解佢會喺嗰度出現咧？就係因為佢公司賣咗佢，利用佢揸埋佢最後嘅價值，即係好多呢啲嘢發生緊啦。只不過睇唔到㗎嘛，係咯，冇理解就覺得係純粹就睇到型嗰邊咁樣。係啱啊！其實好多嘢出到街嗰下，
有好多後邊嘅辛酸史，其實後邊啲人先知道啫嘛。係。你最想同邊個外國嘅 rapper 可以做合作？想做合作咧？有冇諗過？外國 rapper 係啊，咁佢係 Travis Scott 啦。好，即係如果有嘅話，梗係啦。Travis 之外咧，仲有邊？Travis 之外係以外係啦。其實我唔係太局限於 hip-hop 嘅韓國DPRE 人，佢個製作好屌，係啊，係佢個 MV，佢覺得佢就係我嗰種啊，瘋狂變，無啦啦彈打吉他一嚿跌落水就轉咗另一種跟住又轉做另一種鼓各樣，跟住個畫面一路變，但係成個製作係電影級，跟住你最後尾出個 studio 個名，我覺得哇！你俾個世界睇到你個 studio 揾咁嘅水準嘅靚作品，哇，好撚型！咁假設如果到 weekend 揾你做歌，你肯唔肯制？你俾個唔制你，點解唔制唔幫啊嘛？唔中意你啲鬍鬚啊？覺得個造型唔好，你太老啦！黐線啊 ！weekend 啊，好 weekend 講開呢樣嘢，其實我都好 respect 你係會肯做啲跨界或者同啲唔同，即係仲有 hip hop 以外嘅元素去做 collab。呢樣嘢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點樣去擴大你嘅觀眾群嘅一個做法之一嚟嘅話，呢個又唔係好關事。OK， 純粹係我中意創作，中意創新。OK， 咁就更加唔應該有個框。因為我一做咗嗰樣嘢，我個味覺得好聽，但係咁樣唔 hip hop 喎，即係嗰個我覺得自己搞自己嘅啫，好聽咪得咯，即係我自己中意過自己審美咪得咯。我覺得香港係需要多啲啫，因為感覺上個個都框住喺一條線行，要撞。即係靈魂碰撞咁樣咯。咁除咗音樂之餘，你有冇想同啲咩另外嘅範疇？電影會唔會諗住拍？有冇諗過？有諗過，但係就唔知喎。即係我覺得如果真係有嘅時候，係咪真係咧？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其實你有少少好似我覺得行捷徑，都睇到時情況啦。我依家主攻緊音樂，跟住當音樂嗰邊做到成績出嚟，拍電影如果有人嚟揾我做個角色，鬼唔知多錢咩，鬼唔知公乜柒咩。但係我的而且確係要花咗好多時間走去嗰邊。你幾時覺得自己開始真係一個全心係音樂人？I'm sure 你一入去嗰時會突然間覺得，我係一個 artist， 我係一個 rap。你係幾時先覺得自己I'm part of this fucking shit？ 由我紋身鋪退咗租之後，好現實呢條友係嘛？都係啊嘛！你得翻，你唔想揾食啊？係咪先？即係你都豁咗出去咯。即係我你決定唔做紋身嗰下，又係要搞音樂噶啦。OK，咁你唔係音樂人係咩啊？你依家唯一你起身到瞓覺，唯一要做嘅就係音樂。咁你就係音樂人啦，即係。只不過你係一個點樣嘅音樂人啊嘛？有啲音樂對佢嚟講係工作噶嘛。香港好多交到貨，總之生活到咁嘛。但係我又唔係好想，我又唔係偏呢種，即係佢貨我嚟講係要揾食，但係佢唔係純粹揾食嘅嘢。明白。咁你會聽啲咩音樂嘅咧？其實都係聽 hip-hop 多，係咧，但係間唔中都會聽。冇啊，其實就係上下Billboard 啊，或者 YouTube 揾全球即係最新嘅10大，邊隻好聽咪Spotify 揾翻嚟聽咁樣。到邊個似你一貫任性呢個世界，一剎那被暫停，時光都對等。即係90年代睇啲 rapper 嗰陣時做表演咧，真係純粹係個 rap 嘅功力係幾型。到 Travis Scott 睇 show 嘅時候，真係睇 show。我覺得因為人類進步咗啦，即係你嗰個所有嘢對你嘅衝擊，音樂啊、視覺啊，所有嘢嘅對你衝擊嘅要求都高緊咗。尤其是而家互聯網屌你咪一日教咁多條片睇啊，乜睇過？即係我覺得以前啲電影你有一個好爆嘅畫面，嗰套電影經典噶啦。然之後跟住你 TVB 播一個好隆重嘅大結局，哇！屌你有冇大把僆仔追啦，童年陰影添啦，直緊。但係依家唔得咯，依家你一套電視劇有個結局點樣？好好嘅話，可能有嗰啲人少少會討論下，因為太多資訊，咁我就可能要喺全方位嗰度，即係我你有睇蜘蛛俠嗰個係啊，佢幾多，即係佢一套戲入邊幾個係哇大反轉，哇複雜畫面，即係依家你要做到呢個 level 先至滿足到觀眾，所以我覺得都係啊，好難話即係你唱好佢就係一個好嘅表演，都係即係個功夫紮實咁樣，但係仲有好多嘢要諗咁樣。講得冇錯啊！而家起身一開部手機就係片，就係喐得嘅嘢揸好遠。
舊時就係睇字嘅啫嘛，十幾段。咩啊？細個我哋即係真係見到有人喺面前跳 breaking 轉，好震撼噶嘛。依家屌即係是但碌俾條友都轉個圈咁樣，跟住你就會覺得轉個圈係好平凡，好平凡咁樣。咁你哋喺做推廣音樂 marketing 嗰方面，你覺得有啲咩嘢你哋覺得係做得好好嘅？即係推首新歌嘅時候，有啲咩玩法，有咩竅門，覺得係自己做得唔錯咧？做一個廠牌，如果做得好啊，就唔使喺度諗計啦，係咯，就唔使諗計啦，都係要試嘅。始終唔知喎，即係我哋又冇個資源去請個 marketing 翻嚟，好勁嘅，跟住負責呢件事嘅咁樣，跟住又唔係可能太多人物去令到我嗰個嘢全部你打開頁面就會見到我噶啦咁樣，咁你就係要少少咁樣，乜都派下試下咁樣。你做歌嘅時候寫字啊，咁其實都好花時間嘅，因為我見尤其是你最近呢一兩年嗰啲作品都係好字方面都好刁住喎，寫歌嘅時候，即係要求高咗咁樣咯。咁你讀書真係好叻噶啦，哇！天大嘅誤會，天大嘅誤會。咁但係都聽到你係文雅地 rap 到出嚟嗰個咁嘅感覺咧，好特別咯。我未聽過一個香港嘅 rapper 做你嗰種風格嘅 style。從中你其實係已經創造緊一個新嘅香港 rap 嘅 style 喎，可唔可以咁講？冇理喎，但係我覺得我目標係咁樣嘅。OK，所以先有啲嘢特登唔理，最唔知嗰個狀態做出嚟就係最自己嗰個嘢。我覺得 hip hop 係有好做呢樣嘢，就係有自己個套，好啦，大哥 ，Thank you so much for today. Thank you. Now you better watch this video because for me, it's a privilege to be able to talk to this young dude. He's young because I'm old. But to be honest, Hong Kong hip-hop has a lot to offer. I am going to put a lot of his video as part of this set for you to enjoy and experience what the latest hip-hop in Hong Kong feels like. So, Freestylz, I'm out. Talk to you next time. See ya. Peace. 喂，唔該晒。Thank you.